咁啊個頸你可以平排啲。哇！呢把好好味喎，小心小心，細得嚟嘅輕皮嘅。好，咁我哋起皮咧，我哋要喺雞胸肉嗰度起嘅。雞胸肉點解啊？因為雞胸肉係冇脂肪，冇脂肪咧個皮咧佢唔會黐實嗰個肉嘅。咁啊，當你起嗰陣時咧，呢度係最容易起。如果起雞背起咧，呢度咧全部都係脂肪嚟嘅。咁你起咧係起唔到嘅喎，係一定要鋸嘅。咁而家我就起埋個雞翼，因為雞翼係好難起嘅。我唔使啊，係啊，我唔會彈到嘅，係啊。嗱咁啊，然後咧，我哋呢度咧就係咁樣將個皮解開佢，解開佢。好啦，好啦，解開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將佢咁樣拉。好掂喎，真係。係啊，因為佢冇脂肪啊嘛，冇脂肪咧，佢就唔會卡住咗喺嗰個肉嗰度。咁你將佢拉開，好似阿 BB 咧嗰個叫做格乃伊咁嘅樣咯，將佢拉開佢。係個雞髀咧係有嘅，不過雞髀咧都好容易嘅。你將隻手指咁啊攝入去，咁啊拉開個頸個位先，拉開呢啲位先嗱。咁啊拉開咗，然後個雞髀點樣起咧？除腳，除完之後，除衫係啦，將佢個塊皮咧係拉出嚟，咁啊然後咧將隻手指篤入去，咁啊借一借力嘅啫，咁啊掹到啦。呢度又係。點解嗰啲叫做咩啊？練身嗰啲人咧，其實你俾我寧願唔練。整好之後咧，咁啊我哋就向住後邊嗱，呢度咪好多肉好多嗰啲脂肪咪黐住咗嘅。咁啊呢個時候我哋就要咧拎起佢，慢慢咁戒啦。嗱，你見到啦，呢度好多脂肪嘅。順便咧係戒嗰陣時咧個脂肪喺度咯，嚇咁你戒嗰陣時咧順便戒埋佢咯，因為逢係煲湯啊或者整雞酒啊咁啊我哋嘅脂肪咧係一個阻礙嚟嘅。好啦，戒到嚟籮柚嗰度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切咗個籮柚佢。成隻雞咪咁樣起咗啦，係啊，唔需要啊，係時間又唔長啦，咁同埋嗰個做出嚟又方便咯。不過係把刀咧，你哋要小心啲。之後咧，咁我哋就要嗱，因為要斬件嘅，所以隻雞咧你可以咧斬開佢。咁啊，我哋切嗰陣時咧，怕唔怕斬雞啊？都怕嘅，係咪啊？嚇！咁啊，我哋斬雞咧，我哋最緊要咧，如果你唔係好叻的話咧，真係唔叻嗰啲人，唔好學人咧咁樣斬。咁樣斬咧，好容易咧係整親手嘅嚇。咁啊，燒臘檔先係咁嘅啫。咁啊，如果我哋咧係最好係個雞胸，因為雞胸嗰個肉咧，嗰個骨啊係好軟熟嘅。我係咪一撳落去就得㗎啦？係咯，已經開咗。不過咧，整完之後咧，因為你係撳落去唔係斬㗎嘛，咁啊你小心呢度啲骨喎。如果呢度啲骨如果有嘅咧，你最好咧係整一整佢。咁啊整咗佢，咁啊唔會戒到咯。咁啊如果你話就咁啊攞嚟斬的話咧，咁啊你又驚佢咧。如果你譬如有陣時斬開咗雞咧，隻雞係咁嘅，你唔好夾硬嚟隻手咁插落去。呢度啲骨咧係揩損嘅，揩損咗呢啲位嘅。你如果真係想平啲嘅，你可以將隻雞咧係鋪平佢，然後咪平咗咯，係斷骨啫嘛，殘忍啲啫嘛。跟住咧，呢度咧就係個肺嚟㗎啦，呢個肺。一定要搣嘅喎，但係喎頸嗰度咧就有條管嘅，我唔知俾我掹咗未嚇？有條氣管。係啊，呢個咧我就唔要嘅。我最憎呢嚿嘅。嚇，咁啊嗱，呢個就係心啦。呢個就係心，心係咁㗎嚇。乜嘢心臟都係咁嘅，雞心係食得嘅，係食得嘅嚇。咁就跟住條管咧，唔好意思，俾我整走。有剩翻條。係呢條，係啦，頭先嗰條嗰個雞頭唔見咗啦，掉咗呢度。呢度係啦，呢個唔係啦，呢度又有一條嘅，本來好長嘅，咁啊呢條管又要掹啦嚇，咁啊跟住好少人會做嘅，嗱呢度我唔掹啦，咁啊嗰個血咧，呢度又有嚿嘢嘅，肺呢條肺嚟，唔係呢嚿血嚟嘅，呢嚿血掹㗎，一定要掹㗎，因為咧
嗱，呢度就有嘅，呢度有個脂肪咧係包住咗，見唔見啊？係咪啊？嗱，好少人留意呢啲嘢嘅。咁啊，全部咧，你就算係慢中中啊，因為成隻雞咧，我哋係好難睇到嘅，伸隻手入去，所以我哋係靠摸嘅。隻骨入邊有啲咩嘢，你就摸咗佢。嗱，好似呢啲咁，我哋都要摸嘅，都要靠摸。咁嘅樣，嗱，呢啲全部掹啦，咁啊嗱，呢個留翻你哋掹啦嚇。咁啊，而家咧我分4嚿嘅，你唔片咧太過厚咧，嗰個雞胸肉唔好食嘅，唔好食嘅。咁啊，我哋將佢咁啊切開佢啦。好啦，咁啊將呢個將佢咁啊雞胸肉就咁切啦。雞即係熱得佢唔夠味咧，啲肉咧係霉嘅，唔好食嘅。咁樣樣咯，嗱，咁啊呢啲咧全部我斬晒啦。斬件嘅咧，你醃佢大概4個鐘到啦 ，OK 嘅。如果係成隻雞咧，我就1日嘅。咁啊得㗎啦。如果你拍咧，你仲攰啊，又好嘈啦，我最憎砧板嘈嘅，所以剁豬肉我都唔中意嘅，平拎白爛，平拎白爛。咁搣咗之後咧，咁咧然後再洗乾淨佢，咁啊我哋愛嚟煲紅咗先食。浸咗之後，佢軟咗咧，就將佢打結，嗱攞嚟打結，咁樣樣咯，咁樣炒咁啊就剪咗佢，咁就 OK 啦。記住咯喎，咁啊而家先用水浸一浸，嗌雞酒俾人食嘅，我哋嘅習俗係咁一樣嘅。呢個木耳咧，因為佢冇酸味，得個噏味噶嘛，噏味咧咁你可以洗噶嘛，酸味就好難洗噶啦咁嘅樣。咁啊，所以譬如木耳咁啊就拎起之後洗乾淨，攞嚟切絲，咁啊再飛金針，金針啊等佢飛一飛就 O K 嘅。飛幾耐？飛一陣嘅啫。個水咧會落啲咩水咧？就係紅咗煲咗水嗰啲紅棗水。呢個我教你呢個，你攞開一個月，開細咗一啲，開心咗炒咗啲薑，係炒熟啲薑先嘅嚇。哎呀，都未切片，快啲切埋片。係啊。嗱，咁啊將佢爆啦，爆咗先。咁啊爆咗個薑啦，咁啊然後咧落雞啊。哇！啲薑咁樣爆好好食嘅喎，又夠唔夠膽咁食咧？你哋將啲嘢咧全部炒熱，然後散走落去，咁啊嗰啲料咧就出嘅味道就會靚啲嘅。譬如話落啲花生落去，跟住咧係落啲肉落去，豬肉咁啊跟住落啲，我好似包粽咁啊而家。咁啊，跟住咧落啲嗱，咁啊爆到啲嘢咧係熱㗎啦，你先好落酒喎。如果你唔夠熱咧，嗰個燜出嚟嘅酒咧好快冇㗎啦，好快個溫度好快降低。後咧你要煮一陣間先，煮完之後你就將個酒咧係揮發咗，咁啊食落去咧冇咁濃嘅，同埋會香口啲。有人族㗎啦，聞到啊！
嚟咧，一陣間咧，咁啊除咗咧係等個酒唔好咁濃之外咧，咁啊我哋嘅汁咧會好靚，會好靚嘅。係啦，咁啊因為咧我哋落嘅紅棗水都多㗎嚇，咁啊我會多啲，係個紅棗水咧就倒落去啊。咁啊好，等我哋滾一滾之後，就俾你哋望一望㗎啦。好正，係咪好正啊？似唔似咧？係嗰個叫糯米酒啊？係啊，係咪啊？好似糯米酒嗰個色咁樣樣㗎，個甜味都好似㗎。啊，你揾人試下，再加啲酒落去啊！你咧唔好一煲煲一鑊鑊咁樣煮，我哋咧全部煮滾咗之後咧，將佢倒落呢個煲入邊，全部咧煮完之後炒晒之後咧，先用過呢個煲。